今日好熱啊！而家係2點半，咁咧就係啊2點半咯，係啊晏咗啊，我知係啊晏咗啊，你晏咗食嘢，我頭先都上去揾佢啦，揾唔到，咁跟住就諗住走啦。點解知突然之間佢就出現咯？幾好啊！咁所以就餵到佢食嘢啦。呢個咧就我未買過嘅，我希望佢中意食啦。其實呢個幾似哈哈嗰個罐罐嘅，應該係類似嗰啲嘢啦。希望佢中意食啦。咁就都冇乜嘢啦。哇！今日銅鑼灣好多人啊，啲人開始已經行花市咯，同埋咧仲有啲蘿蔔糕品牌咯，就賣晒啦。但係嗰啲芋頭糕啊、馬蹄糕啊就減價，半價出售。我諗應該係味道麻麻地咯。如果唔係點解會咁呢？好啦，你慢慢食，落去幫你斟水。哎呀，好靚啊！有塊黃葉啊，好，落去斟水。